OK，係啊，咁實在太好啦！我哋決定呢個新一年要有新嘅作風，係無壓力營運呢個 podcast，冇錯，無負擔無壓力係我哋2026嘅大宗旨。係，所以我會食住嘢咁講。我哋以後都會食住飯咁同大家傾偈，同埋食住飯聽我哋講啲無聊嘢咯。咁我哋就 fulfill 咗我哋覺得自己有做到 podcast 嘅呢樣嘢。其實有咯，我哋有 post 出嚟就有啊。咁啊係，但係唔係啲有營養嘅內容，唔知。有㗎，我覺得我本身講嘢都有營養。講笑。我覺得有㗎，唔使謙虛㗎呢啲位。點解有變色嘅？點解嘅？係咪潮濕啊？ No，唔食得，好脆咯，但好似冇事。好奇怪啊！好驚！你買咗幾耐啊？幾個月咯。呢個冇事啊。不不過過你你新買嘅，但係呢個3月都到期，我幫你。可以交俾你。好我唔知你做咩？ ，back to our topics。係咩？因為呢一集應該係我哋2026嘅第一集 podcast 啦，我哋一定會俾佢上到係第一集嘅，放心，我哋會準時出片嘅，而家開始。咁所以咧，都係做啲最陳腔濫調嘅嘢，就係 recap 我哋嘅2025年，係同埋訂立下我哋2026，即係呢一個 channel 同埋我哋自己嘅一啲目標仔咁樣啦。2025，係啊，你講先。我嘅2025咧，我覺得成個2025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同自己和解嘅一個階段咯。即係成個2025，就係學習緊點樣接納自己嘅一樣嘢。之後咧，2025其實有冇真係做到好多好實際嘅嘢，或者新嘅嘗試，其實冇話好多嘅。對比起以前係真係好中意打爆個 schedule， 真係要每一個月有少少 achievement 咁樣嘅。但係2025咧係 kind of 放棄咗呢一樣嘢，就反而係調翻轉慢下來。即係以前我係好中意可能我會計，可能我會係有大半年都唔喺香港去旅行，即係去發掘呢個世界，我會覺得我自己好開心。但係我2025咧係調翻轉，應該係我呢咁多年嚟留得喺香港最多嘅時間，就係好想睇下點樣可以尋揾翻我自己啲。咁你有冇啊？我覺得我而家有啊，即係我已經係離開咗嗰個內耗嘅階段，同埋即係嗰個漩渦入邊，即係我而家係可以好豁然開朗地咁嘅樣。但係我覺得係唔係即係有冇變沉穩咯？係你有冇嗰種覺得自己再嚟多一次漩渦，你係有變到沉穩嘅嗰個能力？我覺得我而家係有呢樣嘢嘅，即係我覺得我而家係2025係多咗好多時間同自己相處啊！即係我以前係好驚獨處，真係好驚。但係我2025係會多咗，可能會自己出街，自己揾嘢做。跟住即係2025，就算可能真係有啲再 mental breakdown 嘅時候，都冇以前嗰種係咁 loop 入去嗰個階段。真係其實唔開心係正常嘅，即係有呢啲情緒，我覺得係 OK。但係而家係可能真係可以1-2日、2-3日咁樣，可以真係自己走得翻出嚟咯。以前係未有咁樣嘅能力，會走唔翻出嚟。唔係，我一定要人救咯。我係好需要人哋扯我個把，我覺得冇人扯我就死咯，我就會跌入呢個漩渦，我就會沉入去就死。但係其實去到最尾，你都會發現，其實咁多次都係你自己扯出嚟咯。不過有啲人傍住你，你睇唔到啫。係啊。因為第一個我嚟講下我第一個，不過一人講5個咯。可以。好。我第一個就係
2025嘅咩啊？嘅咩啊？即係我有咩唔同啊 recap 咯，你自己 recap 嘅回顧。係咯，我最大嘅唔同就係、其實我2025都做咗幾多嘢咯。你係係啊，即係幾大嘅 difference 嘅個人。第一樣如果我要講嘅就係我最大嘅唔同就係我轉咗做 full time 咯。係啊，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commitment 嚟嘅，其實。係。因為我其實呢一年或者我24年開始我都係 freelance slasher 啦，應該咁講。係，咁但係我就會一直都 slash 就我覺得自己唔知想做啲乜嘢，或者我會覺得我好多嘢都想做，但係你問我想做啲咩，其實我都唔知，咁我就係咁試。咁其實做 slasher 嘅一年咧係好大壓力嘅。一嚟你又要財務自由到啦。即係我一定係唔會為咗做 slasher，然後就令到我嘅生活質素減低㗎啦。我個人係咁樣，咁所以就要係咁揾唔同嘅工作做啦。咁你原本嘅工作咧，你又會想做好啦。跟住我原本嘅工作咧，我亦都係一個我自問都係我好中意做嘅工嚟嘅咁樣。咁所以就會有好多唔 balance 嘅狀態啦，個人。即係我成日都好似喺一個好唔 comfort 或者喺一個好冒險嘅狀態入邊咯，咁樣。跟住又係瞓得唔好啦，食得唔好啦咁樣啦，咁所以係都幾大壓力嘅，我覺得。但係 The Witch 係咁樣，所以先試到好多嘢咯。咁但係我都會諗點解我咁驚做 full time？即係我其實我中間有一段時間，其實我已經有朋友有問過，不如你轉份工啦，或者轉 full time 啦咁樣。但我覺得都唔想嘅，就我覺得真係會冇自由啦咁樣。然後嗰個冇自由就係我好驚，如果嗰一份工我做落唔係我自己中意嘅，咁我咪要好悶，或者我要好似日日都喺嗰個地方 stay，我會覺得好唔自在，或者我會覺得好大壓力啦咁樣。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去到有一段時間，突然間我發覺咗原來我有啲可能係我覺得係個目標嘅問題咯，即係我 finally 揾到一啲我想 achieve 嘅目標咯。可能喺我原本嘅工作入邊，其實我已經做緊，但我會有時想揾藉口，因為我係一個 slasher， 或者我係一個 part time， 所以我唔需要爆計咯。咁我就會留到一啲力俾自己咁樣。但係當我發現咗我個目標嘅時候，我去做呢件，即係去做份 full time 啦，你就會同自己講我冇得避咯，有啲嘢。咁你就一定會做咯。但係唔係因為份 full time 令到我變咧，而係我覺得我自己有一定嘅 capacity， 同埋我有一定嘅能力，同埋我有足夠嘅信心去唔逃避呢啲我之前好想逃避嘅一啲責任或者一啲 task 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可以去 try 下做 full time 啦咁樣。同埋我覺得係可能係我嘅人都沉實咗咯。所以我覺得我會可以轉到去試 full time 呢一個 working mode 咯。係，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大嘅轉變嚟嘅。同埋做咗 full time， 即係暫時差唔多1個月啦。我覺得冇我想象中咁難受咯。同埋嗰個冇咁難受嘅話，就我真係唔需要太過喺嗰個叫咩啊？惶恐之中咯。因為你嗰個經濟上邊，可能你真係會 stable 咗。咁你真係你雖然係時間少咗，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啲你想做嘅嘢，其實你無論點你都會揾時間做咯。所以係反而你少咗一個顧慮，你更加喺你放工或者你 gap time 嘅時間，你更加可以放任去做你真係想做嘅嘢咯。冇即係少嗰啲 concern 咯，我會覺得係。咁呢個係我第一個轉變咯，我覺得。好，如果2025要 recap， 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唔同就係呢個咯。我覺得我第二個嘅話其實差唔多。就係覺得係我2025係變得穩定咗好多。即係一來我都係返 full time 啦，但係即係我差唔多係真係返足成年咁上下啦。跟住係嗰個穩定係真係成個人個作息都穩定咗好多。
係即係所有連個心態都穩定咗好多，即係你就會知道你有啲嘢係 regular 咁進行緊，然後你同時間有好多嘢想自己進行嘅時候，你就會揾到好多時間或者揾到好多位自己去做到呢件事。然後就即係因為我都慶幸我份工其實冇話好綁住我嘅，所以我覺得我係同時間就係一來我有份 full time，我屋企人覺得我都穩定咗，即係佢哋擔心又少咗，所以我嘅空間又再大咗，即係好多嘢都係一路咁樣相輔相成住咁樣，即係佢呢件事導致到咁樣樣嘅效果，然後導致到咁樣樣，咁所以咧就變相咗所有嘢。成件事睇落去，我個人係穩定咗好多，就係因為我冇咁多嘢要煩，然後我屋企人都覺得冇咁多嘢要煩，然後冇咁多嘢煩住我個空間感或者佢哋都會覺得啊，真係開始有嗰種長大成人可以放手，即係冇嘢理我嗰種嘅心態。係理唔到咁多。係啦，即係就會覺得我就會覺得真係有嗰種大個咗嘅心，就係除咗我自己知自己做咩。佢哋都要知我做緊啲咩，然後去換來我有更加多嘅，即係個信任個位就係呢個位咯。即係佢哋就係要呢啲嘢，咁然後我覺得，即係我返咗 full time，我覺得我個人係，即係令到我人作息啊、心態啊，或者同屋企人相處所有嘢，其實係穩定咗好多。所以如果我最大2025嘅 recap 就係，因為我之前都係，其實我係 gap 咗成1年。跟住先開始返工嘅咁樣，咁嗰陣時其實唔係覺得啊返工好辛苦或者點樣樣，即係純粹就係覺得都係有嗰種心態咯，就係覺得我係咪仲有得揀唔做 full time 住，唔使綁住咁樣。咁但係其實就慶幸即係可以揾到份真係未算係好綁住嘅工，然後即係都係啲好年輕嘅人，即係我冇覺得我因為工作或者社會放棄咗自己嘅一大部分咁樣樣，咁所以就係即係如果2025其中一個好大嘅轉變就係即係開始返工，跟住呢一個咁樣嘅模式，亦都開始造就到我而家有個即係比較穩定啲嘅生活模式嘅 pattern 出咗嚟咯。就是這樣。真係。但係我同埋我另一個位 for 我第二個就係、其實我要踏入 full time 嘅原因就係我。之前咪 slash 啊，跟住我9月嘅時候，2025 9月我就開始要讀 master 啦咁樣。跟住我發現咗，我本身以為我可以繼續原本嗰個 slasher 嘅模式嘅，但係原來即係做 slasher 你咪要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因為我唔係嗰種用電腦就可以 handle 到我嘅工作嘅 slash 啦。我真係要 on site 或者我真係走唔同嘅地方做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咁樣。然後我又每一個禮拜固定可能3日我要返學嘅時候，再加上嗰陣係返3日工，跟住3日返學，跟住我仲要走唔同嘅 project 啦。其實我係真係冇心力去走咁多轉咯。同埋你會開始發現所有嘢都係走馬看花咯。就每一樣嘢都去唔到心，每一樣嘢都係行過就完啦咁樣。跟住當我開始去讀書嘅時候，我就覺得我好似呢樣嘢唔係我想要嘅嘢咯，即係我想所有嘢都行得再深入啲 ，instead of 係每一樣嘢都試咗少少，每一樣都識少少，即係我都想會唔會起碼有即都雖然係貪心㗎啦，即係可能人哋就係專注一樣嘢深啲，但我都會想可能係工作加讀書兩樣嘢都同時間可以深入啲咁樣行啦咁樣，咁所以嗰陣個選擇就會覺得。不如我唔好行咁多個地方啦，我淨係固定2個場所啦，可能就係返工同返學，跟住就係返屋企咁樣咯。即係屋企就係休息，跟住返工就係賺錢或者我有啲某一啲價值嘅實踐，跟住返學就係打好個 basement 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一個狀態會開始諗咧，就係我由啱啱9月讀書嘅時候就已經有呢一個感受咯，就突然間覺得要行好多個地方，跟住要固定地走唔同嘅地方，呢件事好攰咯。同埋原來即係做 slash 你一定要每一個月都要好好嘅 planning，就係你要諗定下一個月你有冇額外嘅 freelance 咁樣啦。但其實你讀嘅書再加埋你做嘢，其實你已經冇心力去揾其他 freelance 咯。
即係你真係個人嘅 functioning 係未必可以做到咁多 multi-tasking 嘅嘢。係啦，跟住我又會過唔到自己個關，即係我覺得做啲嘢俾嘅課唔夠 in depth 或者未夠我自己嘅 standard，跟住你就會開始唔想接或者唔想揾。係，咁倒不如就即係俾自己休息多少少，就係即係固定嘅場所，就係3個地方啦咁樣。係啊，同埋我慶幸係我有讀，即係我喺呢一個時間讀書咯。即係我覺得我第二個 recap 就係我讀書嘛，關於就係如果因為我都 gap 咗1年啦，我本身係諗住我嗰年一畢業就即刻讀 master 啦，但係我就冇 offer 啦嗰一年，跟住我浮沉咗呢一年，就我覺得自己好廢啦，點解冇 master offer 啦？跟住我就係咁做唔同嘢啦，跟住再報啦，跟住我9月就有 offer 啦，跟住就讀啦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年係一個。即係如果我話我一開始就即刻有 master offer， 可能我未必會咁努力讀書咯。即係我會形容我而家呢個狀態去讀書，我係真係知自己讀書嘅原因係啲乜嘢嘅咁樣。所以我可能我都未必係最勤力，或者未必係真係咁認真，但係我會知自己我想喺度攞到啲咩咯。同我過去讀書嘅經驗有少少唔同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可能。我有個好大嘅感受就係，原來你個人 ready 嘅時候，嗰啲嘢就會嚟咯。係你唔 ready 嘅話咧，其實就啲嘢就係、你就係未係時候咯。而我 so far 我都覺得我9月開始讀書嘅時候，我 ready 係我個經驗上邊咧，我個人嘅整理啦，甚至係我呢一年嘅嗰種質疑自己啊，各樣嘢啊，點樣去 take 自己高低 ups and downs。差唔多可以整理好嘅時間，咁我就去讀書。咁所以我覺得我係 ready 地去做，即係我心態上面係 ready 地去讀呢個書嘅咁樣。咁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嚟嘅課，即係讀書嘅 journey 嚟講。係啊。如果我第3個嘅話，第3個 recap 我就會覺得係我開始咗一個持之以恆嘅新運動，即係我以前係，即係我一路以嚟咧都淨係跳舞啦，其實都冇間斷過嘅，即係就算中間有休息下，其實都一路 keep 住有跳嘅。但係咧就係去到，即係又唔係樽頸位，但係就已經係去到唔再係普通興趣娛樂咁簡單，就係開始有嗰種比較嘅心啦，即係可能我出去上堂。我唔俾人揀，我可能會有失落感，或者我已經唔再係真係單純為咗開心而去跳咯，反而係跳完可能即係跳嗰下係爽，但係原來成堂其實我都會有嗰種緊張嘅心喺入邊，即係我就會迎住啊我跳咗咁耐都仲未跳好，會唔會好柒啊好剩啊有呢有路咁樣樣，即係我就會覺得我又多咗好多時間呢啲嘅諗法。咁之後咧，我就開始跑步。其實我以前係心肺系統勁差，即係我係行樓梯都會喘氣嗰啲人嚟，即係我可能行樓梯，我心臟都跳到，我覺得自己就嚟要死嗰啲咧。跟住咧，我就開始跑步。咁嗰陣時其實跑好少都氣喘㗎，即係可能1K 都已經攰㗎啦。其實跟住咧，我就一路 keep 住，應該真係年頭開始，我應該2月幾開始人生第一次跑。即係嗰陣時點解跑咧？係因為單純想揾段時間落樓。咁但係如果你話落樓散心咁樣，好似好奇怪咁喺屋企人眼中，咁我就話落街跑步咁樣，咁我就開始咗人生第一次跑。咁我嗰陣時我就覺得，因為我唔係真係要鬥快，我都知道冇可能同嗰啲運動員鬥快㗎啦，我都唔係真係想話咩 pro 啲咩紀錄咁樣嗰啲，所以就真係變相可以有一種運動係我全段時間做緊嘅，都係冇腦咁做咯。即係我係真係可以放鬆，或者我真係可以放低晒所有嘢，即係我冇得睇電話，跟住我真係冇任何心無雜念，我唔使話我使唔使記得呢樣 steps 咁樣，我使唔使一定要追到個時間咁樣，即係我唔使每分每秒都喺度睇表，喺度睇住我幾多分鐘，我就淨係喺度跑，出一身汗，跟住爽完就可以翻屋企咁樣。係好純粹嘅。係啊，即係好難得揾到一樣嘢係即係可以純粹地有個休息嘅時間咯。
即係我都估唔到，即係我咁多年之後會覺得跑步係我休息嘅時間，係一個好神奇嘅諗法。但係就係而家就係變成咗我最，即係我每個禮拜可能我跑2-3次咁樣，係我最 peaceful 嘅時間咯。嗰段時間就真係完全冇嘢諗，完全唔使講任何嘢，唔使交任何嘢，跟住就係你真係努力跑嘅話，就會完成咗幾 K 幾 K 咁樣咯。咁你就會知道啊，原來真係可以做到，然後又係可以心無雜念咁放鬆到自己。之後我就揾到一個新嘅一個方法係可以俾自己去放鬆。休息。嗯。我有冇咧？我諗下先，我睇下先。我有咩？我呢一年做咗啲咩？我呢一年都做咗好多嘢㗎，其實。你係啊，其實。我諗下先。第三個我諗係 crazy， 呢一年係真係都有啲誇張。同埋你啲嘢全部都好大咯，即係返學係一件好大嘅事，即係佔好多嘢，跟住你又轉工又成。係啊。即係所有嘢都係唔係話唔係小型，係咯，即係唔係少咯，係可以影響到年幾2年起跳，影響好大。冇乜 small change 咯，應該咁講。嗯，係。真我都覺得係啊。啲人係咁噶，一嚟就翻天覆地咁改。真啊！我真係好少有啲細嘅嘢咯，其實。例如仲有啲咩咧？都幾多㗎，等我諗下先啦。啊，好多第一次咯！呢一年係，例如第一次 solo trip 咯，即係去一個長嘅旅行啦。即係我其實都係唔係去咗好多次自己嘅旅行啦，但係我嗰一次之後，第一次之後。即係第一次去泰國啦，紋身，跟住紋完身之後，第一個真係純粹 travelling 嘅 trip 就係去澳洲咯。係我嗰陣生日嘅 trip 就係去咗澳洲，一個人去咗10日咯。跟住，其實嗰個 trip 唔係特別 enjoy 少少，就係 fulfill 咗我人生第一次去 solo trip 咁樣。係。唔係嘅，真心喎嗱，我知其實你之前有一集 podcast 都有咁講過。係啊，我其實唔係好知點解我唔係特別 enjoy，可能嗰陣我個人根本就未 ready 啦，但係我又焗住自己去咗咁樣。跟住嗰個 trip 其實真係唔係好知做啲咩咯，咁樣。純粹就係咁樣咯。就發生咗啲咁樣嘅嘢啦，咁樣咯。跟住我就翻嚟就即係我就租咗 studio 咯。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 commitment 嚟，其實，即係我要租1年啦咁樣，跟住咁樣就已經2個第一次啦。跟住其實都幾大嘅。係啊，你所有嘢都好大啊！即係你落訂其實已經係講緊1年生約1年死約，即係已經係其實關乎你。但係嗰陣我完全係冇即係經濟上邊嘅 readiness 㗎。其實係㗎，你嗰陣時係我係仲要問佢借錢咯。嗰陣時係好 random， 係我喺條街度，佢打電話過嚟，因為佢 WhatsApp 我，但係我喺條街度我未睇電話，佢直接打電話過嚟，我已經有個租盤啦，你覺得好唔好啊？咁樣得幾張相咁樣嘅啫，跟住我就睇啲相就話 OK 啊，是正點樣，跟住過咗唔知幾耐就即係唔夠1日㗎，就話我決定咗我租咁樣，跟住再過幾日。我想問，我唔夠兩岸一上，係啊，我唔夠2岸一上，我可以借錢咁樣，跟住我話借咯咁樣，即係佢係完全係成個 decision making 係幾日內完成咗嘅所有嘢。係，但係點解我會唔夠咧？就因為我去完個澳洲 trip 之後窮到撲街。係，即係嗰個 trip 係諗到你會租 studio 嘅。冇啊，我係真係去完個 trip 之後翻嚟，我發覺我自己。因為我其實去澳洲之前咧，我嗰1年都係咁去旅行嘅，即係我就覺得我夠使啊，我可以啊去旅行啫嘛，即係就算我唔，即係我就算我唔即係唔係好出去玩，咁我都夠使夠錢收隻腳。但係你冇諗過，原來你每一個月有一個固定嘅收入，然後
係即係你係要調整你嘅成個生活嗰個 pattern 咁樣，跟住就真係調整咗成個生活嘅 pattern 啦咁樣，都誇張講真。係。跟住我就租咗 studio 啦咁樣，係我都冇諗過會租 studio 啦。嗯。係啦，跟住就真係租咗啦。跟住就已經交咗租5月、6月、7月、8月、9月、10、11、12、1，已經交咗8個月租啦。唔係，sorry 9個月租，對唔住，我啲數得超差。係啊，咁就交咗9個月租啦，咁樣係難捱嘅。但係我好記得我第一次租 studio，即係我租 studio 攞到鎖匙，跟住我第一樣嘢就係買咗張地氈咯，跟住我就攤喺度，跟住我就喊咯。因為我覺得係我終於 own my place 咯，即係我又唔係覺得我屋企有自己間房或者嗰樣嘢，我一直都覺得我屋企好舒適嘅。但係原來嗰樣嘢係由0變到1，跟住你自己慢慢揼到變成你中意嗰個模樣，跟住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決定，所有嘢都係你自己話事，然後所有嘢都係跟從你自己嘅意願。呢一件事係係好 feel safe， 或者你個人好 comfort 咯。同埋嗰種安全感同埋嗰種滿足感係冇嘢可以俾到你㗎咯，係啊，即係我諗我從來我都唔係一個好自我嘅人咯，或者我好多生活上面嘅嘢我都冇乜問自己究竟想點嘅，咪當然我係其實有答案嘅，但係未必會真係跟自己嗰個想點去行啦。但係呢度嘅所有嘢都係咁樣開始咯。咁所以我係覺得由嗰個 moment 開始，我有更加大嘅信心或者勇氣同自己講，就係跟住落嚟嘅嘢我都想係我自己決定，或者我自己選擇，或者係按我自己喜歡嘅模樣去發生咯，咁樣。所以就我覺得係因為咁樣，所以我有越嚟越大嘅勇氣去行我自己想行嘅路，或者我向緊我中意嘅方式去生活咯，咁樣。係，所以嗰個 trip 同埋租 studio 呢兩樣嘢，我覺得係一個更加釐清到我自己想要一個點樣嘅生活嘅一個體驗咯，咁樣。而 so far 我係冇兩樣嘢我都冇後悔，然後我係覺得係做得好好咯，咁樣。有冇浪費？我都覺得冇浪費喎，因為我喺度我都由一開始頭先我都講好貪心仔，即係個空間想做好多嘢啦。跟住慢慢其實我係喺度，我問咗自己好多個問題咯。係啦，我覺得呢個空間就係俾我自己了解我自己多咗好多咯。因為我會係咁問，究竟我想唔想俾呢個人入嚟？我想唔想喺度發生呢啲嘢？我究竟想喺度做啲乜嘢？同埋我究竟點樣令到我自己喺度 feel comfort 咯？雖然呢個空間係我自己嘅，但係你諗下離我屋企有啲遠嘅時候，究竟我因為啲乜嘢要翻嚟呢一個空間？而呢個空間點解會令到我覺得好安全？同埋點樣先令到我可以有動力去做一啲我想做嘅嘢？點樣先 productive 咁樣？咁呢啲係好多對自己嘅一啲問題咯。究竟我自己想點？即係我覺得好多人都冇問過自己想點，但係原來我係需要一個咁樣嘅空間嚟去問自己，然後逼自己有一個答案咯。咁樣喺度做咗啲，但我覺得我可以講下我喺度做咗啲咩嘅。好多。首先第一樣嘢喺呢個空間，我就開咗個 podcast 同佢，因為第一個 project 咯。係啊。跟住 so far 我哋都有堅持咗幾個月嘅，同埋我哋而家都做緊咯。雖然即係斷斷續續都做咗好耐，同埋揾咗好耐，究竟大家想點做啦？係啊，同埋大家嘅生活都變咗好多啦，咁樣。第二個就學咗車嘢咯。跟住我個 friend，即係我 friend 教咗我車嘢啦，即係我超級 grateful 呢樣嘢，就係感謝佢令到我覺得我多咗個興趣。然後我到而家都中意車嘢咯，又係我就係類似嗰個狀態，就係冇負擔去做呢件事，同埋係好純粹咯，就係車咁樣。跟住第三樣嘢就係我擺翻市集咯。係因為其實係佢咯，同埋車嗰個 friend 就係叫我
不如試下啦咁樣。跟住就8月嘅時候，臨開 exam 前1個月就係因為我整嘅時候我冇諗過自己會讀書嘅，所有嘢都係勁冇乜 plan 好嘅。係啦，跟住就突然間就影 product shot 啦，跟住整啲 product 啦，跟住就擺咯。係跟住所以呢個空間就係塞滿咗好多貨啦，突然間就又影相又拍 reels 啦，又整好多嘢啦，就係因為要課市集咁樣。跟住年尾攞嚟，即係我同我啲同學攞咗嚟做讀書會咯。即係我覺得都係同其中一個好好嘅空間，就係可以令到人可以喺度產生到對話咯，同埋有一個空間去思考，同埋去傾一啲大家都人生有啲 confusions 咯。咁我覺得係呢3樣嘢，呢4樣嘢，令到我覺得呢個空間係值得擁有嘅咁樣。係，其實你做咗好多嘢喺呢個位置入邊。但我以前會覺得我冇做到咯，因為我覺得唔成功咯。就係、又要翻返去嗰個 definition 嘅問題啦。但我而家會覺得其實只要我繼續做咁就得咯。係。即係我冇斷過，我唔係話我要即刻有啲咩成績，但係如果我 keep on 做呢樣嘢，就我會堅持到繼續做，其實我已經贏咗咯。冇錯。同埋可能咁快去出名或者有啲咩迴響，其實都對我嚟講未必係件好事咯。因為我做呢樣嘢嘅 purpose 本來就真係唔係為咗有咩迴響。我純粹就係 for 記錄或者俾自己啲勇氣咯。因為我覺得我係一個好 care 人哋點睇我嘅人。但我喺呢度做嘅所有嘢咧，都係挑戰咗我自己，唔好介意咁多人哋嘅目光嘅一個 challenge。即係例如 podcast 咁樣，我連撳嗰個 reels 我喺佢隔離我都話我唔想撳，好驚。到而家就係是但啦，咁樣出咪出。即係我哋而家係連剪都諗住唔剪，就咁直接出啦。我哋已經去到呢個程度。即係連 edit 我哋都唔想 edit。太煩，一刀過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係 carefree 咗好多，其中一個變化係啊，即係都係因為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因為呢個空間產生嘅嘢。其實都係，以前係即係講緊連想 collab 都要搞成個禮拜先至肯撳 accept 嗰個掣咯，甚至會想唔出樣啦開始。係啊，好驚俾人知道係我哋。但唔知驚咩咯，其實冇啊！而家其實有啲覺得呢度係 comfort zone 添咯，即係我係覺得我反而呢度講嘢我係覺得好自在嘅，即係我係覺得我係講咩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同 friend 出嚟可能未必講到咁多。係，我都覺得係。同埋我冇咁 care 人哋，即係咪會聽我嘅內容？其實有㗎，有心人聽就會聽咯，應該。咁好啦，多謝。係啊，如果聽到嚟呢一秒嘅話，應該真係要講多謝佢。佢真係佢真係好好啊！佢真係一個好 supportive 嘅支持者。冇錯。欣賞。第4個係嘛？第4個。我自己寫嗰啲嘢先。嘅話。第4個，我覺得我係多咗同自己對話咯，即係咧我年頭咧就開始有好想叫 emotion diary 咁樣，就我有即係我想我唔開心嘅時候我都知道點解，或者我可以即係梳理到自己情緒，話俾自己聽其實我而家係咩情緒咁樣。咁咧我就手機有個 app 咁樣啦，咁嗰陣時咧我開頭係好勤力嘅。嗰個 app 勁好用咯，叫 EMMO， 好似賣廣告咁。即係咧，佢就係你就可以寫，即係你你 round up 你嗰日係咩情緒，跟住你可以寫低啲原因啊，跟住可以整下啲相入去咁樣啦。咁我開頭都好勤力咁喺度做。咁之後咧，我覺得佢好就好在你可以睇到成個月你個 review 係點樣，即係你個狀態係點。咁咧，我頭嗰大半年，我估我有過半嘅時間都係啲藍色唔開心嘅樣咁樣。跟住咧，我去到後期我就覺得，即係我睇翻都覺得好唔開心啊！你知唔知？我睇個 summary 個版咧，我就會成日覺得，我係咪真係好唔開心咁樣？之後咧，我就開始停咗，跟住我就轉咗做，我真係可能有啲嘢好 struggle 緊嘅時候，或者我唔知自己想點嘅時候，我就轉咗寫 journal 咁樣。咁咧，我寫 journal 係
就好似之前咁講，就係、我就係冇意識咁寫，即係我係打開個版，跟住係咁寫，嗰一秒諗到啲咩就寫啲咩，然後即係可能係 even 我根本唔知嗰下想做咩，咁我就直接寫我真係唔知想做咩咁樣樣，然後可能就係寫幾版咁樣樣，然後我就會發現喺呢個寫個過程咧係真係會通咯。因為你其實你冇度過，即係你唔使喺度諗話啲字靚唔靚啊，或者你唔使喺度講，即係你唔使真係數話今日開心嘅原因係點點點點，今日唔開心係因為我發生咗一件咁樣嘅事，即係我完全係唔需要咁樣樣寫，冇 format 冇性，就係不停咁真係直接將個腦寫出嚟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方法我係好 work 㗎咯，即係喺我身上，跟住我就變咗就冇再喺個 app 度開始 track 住咁樣，咁我都唔，其實嗰本 journal 我都冇，我到而家都未試過翻睇翻話我嗰日點解有啲咩情緒或者有啲咩 message 嘅嘢，然後翻去睇。但係即係嗰本嘢唔係一個記錄咯，嗰本嘢係真係一個出口咁嘅樣俾我寫咯。即係我就覺得我今年咧係多咗好多呢啲時候係我想嘗試揾多啲唔同方法接住自己情緒咯。即係我覺得我以前係 realize 到我有情緒，但係我就會一係就選擇唔理佢，一係就選擇我會俾其他人咯，即係我會俾人知道有呢個情緒，睇嗰個人點樣開解我咁樣，即係我就會將個主導權好似俾咗人哋咁。咁當然有啲好好嘅朋友或者我男朋友都可以好好咁開解到我，但係其實我發現即係我而家呢一年我就發現，其實我最想嘅唔係嗰個人幾認同到我或者幾理解到我，我係想我自己可以有呢個能力自己疏通到，即係我唔想要我唔開心嘅，我要等人哋個電話打得通，我先至可以開心返。即係我會想有一個 moment，我係真係可以由頭到尾都主動咁樣去解決我自己有嘅問題咯。即係我就覺得我今年呢啲嘢係即係一個好細嘅習慣，但係我會覺得令到我人係去緊一個我想成為嘅人嘅方向咯。所以就係呢一年就多咗好多呢啲嘅 moment， 就係放翻個重心喺自己度咁。覺得好好喎，因為我覺得即係嗰個即係放翻個重，即係我以前會覺得嗰個放翻個重心喺自己度，就係等於我可能發展自己啲乜嘢啊咁樣。但係我覺得呢一年可能我哋兩個都係即係會學識咗係點樣接住自己咯。即係原來嗰個重心擺翻喺度，即係你會識點樣去 handle 自己一啲閪冧嘅時間咯。係啊，即係可以閪冧嘅，可以唔開心，可以跌到落谷底，但係你會知道自己有能力喺個谷底行翻出嚟嘅咁樣。即係我依刻唔得啫，但我覺得我自己會得嘅咁樣。但我覺得我以前係睇唔到嘅。但而家係我會覺得 OK， 即係就算係咁，我都係幾個鐘或者幾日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冇咁情緒主導咯。個人生。同埋都可能因為你嘅人生有太多嘢做，係冇辦法俾你任由情緒主導咯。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成年人嘅生活咯。係啊，其實係。即係你以前分手，你可以喊幾個月，可以喊半年。係啊。但你而家第二日就係準時9點返工咁樣咯。即係就冇辦法啦咁樣。咁我覺得係咪唔好嘅咧？我有時又覺得可能大家都會話，會唔會係咁樣導致有啲 emotion 冇釋放出嚟？但係其實唔會咯。我哋一個咁 emotional 或者我哋情緒咁澎湃嘅人，其實我哋係需要有一啲嘢去街住我哋，一定要翻正軌。如果唔係，我哋就會任由自己人生繼續咁樣落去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有啲即係需要做嘅嘢，或者你人生都真係要過嘅，咁你都必須會地去做嗰件事，令到你自己抽離咯。咁樣係啊，呢個就係。所以我會認同你嗰個，即係會接住自己嘅能力咁樣。我諗我第4個係即係我話轉咗工啦，但我覺得我選擇離開我前一份工都係一件好大嘅勇氣，同埋我覺得有成就到我自己某一種
內心嘅一啲 confusion 嘅咁樣。因為我前一份工都係做啲婦女嘢，亦都係做關於女性嘅嘢啦咁樣。跟住我就會嗰陣去到某一個時間，我覺得我班街坊已經好成熟啦，或者我覺得佢哋我喺佢哋身上，我已經睇到某一種我好想佢哋實現嘅一啲，或者我好想佢哋擁有嘅，或者佢睇得到自己擁有嘅能力啦。唔係佢哋擁有，而係佢哋本身已經擁有，但佢哋未必睇得到。但我覺得佢哋睇得到，同時已經體現到出嚟啦，咁樣嘅能力啦，咁樣。咁所以我嗰個角度，我覺得好似我 input 唔到好多嘢咁樣。咁但係我離開嘅原因，可能除咗我想試其他嘢，咁大部分就係我覺得我同佢哋一齊經歷嘅呢一年，我都成就咗我自己咯，同時間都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同佢哋都一齊畢業咯，嗰個感覺係。但係我最深刻嘅一個位係，我記得佢哋，即係佢哋超級好啦。佢哋喺我走嘅時候，即係整咗幾本簿俾我，整咗2本簿俾我啦咁樣。跟住我記得其中有一段文字係我好 touching，或者我覺得好開心，或者我會覺得我真係做到我應該要做嘅嘢，就係我真係真正做到同行，就係講佢話我喺你身上面睇到你嘅獨立啦，然後我睇得到你嗰種對於你人生係有一種熱情，對你生活同人生有熱情，呢兩樣嘢係感染到我，我都覺得我可以咯咁樣。然後我睇到呢句説話嘅時候，我係覺得我係真係好感動咯。我嗰個感動係我覺得我一直以嚟我都即係我好努力，或者好想佢哋睇得到，就係其實你雖然係一個媽媽，但其實你都一樣可以擁有你人生，或者你都係可以選擇成為一個唔同嘅人。即係唔係話你要真係做呢個 decision， 但係你可以睇得到你有成為唔同嘅選擇啦咁樣。而我覺得我一開始入去做嘅時候，我都未完全係一個好獨立或者好個體嘅一個人，即係我都係一個好 demanding，或者我好需要依賴人哋，或者我覺得自己都睇唔到自己有好多可能性嘅一個人啦咁樣。但係原來我哋呢一年其實我哋各自大家都處理緊大家嘅 issue 咯。即係我哋雖然話我唔係媽媽，雖然我亦都未必同理到緊佢喺家庭點樣做選擇，但係我喺我人生上邊，其實我喺同佢同一個 situation 嘅嗰個階段，我都有好多 make 緊 choice 嘅嘢咯。咁所以因為我哋大家都一齊 working out 緊一啲各自嘅問題，但係我會選擇因為佢哋俾咗，因為佢哋係咁樣，所以我更加覺得我應該要唔同咯。我都會更加有勇氣地去正視我一啲咁樣嘅 issue 啦。咁我覺得係一種大家互相俾 energy 大家，然後 force 大家去做行去下一個 stage 嘅一個關係咯。然後原來我自己喺我人生上邊嘅一種努力，其實係慢慢滲到出嚟，然後感染到人哋，佢哋都會想變得唔一樣。然後我係覺得，所以 that's why 我喺佢哋身上面睇到嗰種 mature， 或者佢哋嗰種可以好喺人面前 present 到佢哋嗰種自信，同埋佢哋嗰種獨立，或者佢可以重新去欣賞翻佢自己呢一樣嘢，係我好感動嘅。同時間我亦都覺得我都有成為到咁樣嘅人咁樣。咁所以呢個其中一個我覺得好大嘅感動位咯。係啊，其實好有意義咯。你係真係做到，即係人互相影響大家咯，真係 influencer 咯。其實真係有感染力噶咯。然後我會知道原來，即係點講好咧？我都整理得唔係幾好，但我記得我打咗篇文嘅咁樣啦。跟住我覺得我嗰陣其中一個好感受，即係我覺得好大嘅感受就係，因為我咁投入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自己都同佢哋一樣咯。就我哋都一齊試緊人生另一個面貌，挑戰緊一個好唔同嘅世界。
然後可能個 way out 係真係要認清一啲事實，然後喺啲現實位度揾一啲 capacity 做翻自己咯。嗯。但我哋好似一直人生好似係咁教大家就係一定要硬碰硬嘅，但冇人會教我哋點樣喺一啲罅位入邊生存咯。嗯。但我覺得我喺呢一份工作上面，我覺得學得最多就係呢樣嘢，即係其實原來有時候好多嘢係我哋改變唔到，但係點樣喺條罅度俾自己唞一唞氣咯。然後喺嗰啲唞一唞氣嘅過程，有啲嘢實踐到，其實已經做咗好多啦咁。嗯。然後所以 that's why 我就覺得咁樣導致到我都成為咗一個更加獨立嘅人咯。嗯。然後我都揾翻我自己咯。嗯。係啊，然後又更加誠實去面對我自己咁樣。嗯。咁我覺得而家望自己，我覺得我有圓咗啲咯。嗯。係，我真係有嗰個覺得自己我開始變翻一個圓啦咁樣嘅感覺咯。嗯。呢個就係我第4個 recap 咯，我嘅2025。嗯。如果我第5個 recap 咧，我覺得我係多咗拒絕人嘅勇氣咯，即係因為其實都有啲似你，就係我哋都係啲好 care 人哋諗法嘅人，即係有陣時可能我係其實我唔想咁大班人一齊食嘢咁樣，但係我就會覺得算啦，都係唔好，即係唔好 turn down呢啲嘢咁樣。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我前幾日就係同一大班人一齊食飯咁樣，跟住我就話我唔食啦咁樣，跟住啲人就開始轉餐廳，就以為我唔想食嗰間嘢咁樣，跟住其中一個人就講話你唔使理佢啦，佢話唔食啊，佢想靜下咁樣，你咪由佢咯咁樣，即係我就會覺得其實有陣時候其實冇諗得咁嚴重，大家其實係包容到，然後我就會覺得我而家係真係可以好 feel free 咁講到呢件事出嚟，咁樣即係例如我同你講話我唔想見，咁我哋就唔見，即係呢樣嘢係以前我都會仲會有啲顧忌嘅嘢，或者我以前應該咁講，我應該係會揀人嚟做，我有信心嘅人，即係我同啲好 friend 人或者 one on one 嘅人，我就覺得我做到，我對呢個人都有信心，佢會理解到。但係我而家就係覺得我已經冇做嗰種咁 care 人哋個心嘅嘢，即係更加多係諗我自己嗰刻其實係想點樣樣，即係大前提係我冇即係傷害到人哋，即係或者我唔係嗰啲即係 one on one約，跟住無啦啦突然間係咁放晒人飛機咁樣，即係我覺得只要喺冇影響到大家所有人都有啲咩利益嘅問題嘅時候，其實有陣時可以將自己 put 翻高少少 priority。我就覺得我而家係開始做緊呢一樣嘢咯，就係多咗種即係可以真係唔理呢個世界點諗咯，即係你會見我而家開始多翻記錄翻生活嘅嘢，就因為我就係其實我一路都想咁做，但係我就一路都好驚人點樣諗，或者我好驚我要睇下啲數字點樣樣或者成，即係多咗好多莫名其妙嘅顧慮。但係其實我 turn out 去到咁耐，其實我咁多年嚟嘅 goals 其中一個都係話要好好咁記錄自己嘅生活咯。但係其實我會話我呢個 goals 起碼已經維持咗4-5年咯。但係我每一年都係硬係有啲嘢棘住咗自己咁樣樣，就係即係我唔知係朋輩嘅，即係我驚朋輩嘅視光即係目光啊，定係驚啲數字上嘅嘢啊，定係驚人哋點樣樣，即係太多呢啲嘢嘅諗法，令到我一路都冇實踐到。但係其實如果我寫咗咁多年，我相信我自己應該係真係好想做到呢件事情。咁我就會覺得，好似呢一年開始，真係可以開始慢慢 move forward 到，真係做到呢啲嘢，然後係真係可以理少咗人哋目光。或者呢個就係即係真係大個咗就會發現，其實好多時候唔會有咁多人理你，或者就算其他人真係理你，佢都唔可以 be you 咯。即係你，就算佢哋無論個 judgment 係點樣，又或者佢哋點樣樣嘅 comment 都好，其實佢係成為唔到你咯。所以其實佢哋係唔可以
break down 到呢個人咯。嗯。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2025最後一個大嘅 recap，我就會覺得係我真係開始可以嘗試我自己想做嘅嘢，然後係唔理咁多人嘅目光，選擇可以 focus 喺我自己度之餘，可以真係唔使理人哋嘅目光去 turn down 人哋，我都唔使覺得啊好 guilty 啊或者點樣樣，係真係我覺得係有嗰種對自己個忠誠度再高咗咯。即係真係可以就真係諗多啲自己咯。我最後一個，我覺得我真係我係明白咗愛自己呢個道理係咩咯，咁樣。係。我覺得係一個真係一個好大嘅 recap 嚟嘅，咁樣。係。係，我覺得係。我以前會覺得愛自己咪就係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咯，或者係我想講我已經好多個月冇喊啦咁樣，但係我覺得我覺得2025有一個好大嘅感受就係我終於知道原來愛自己係咩意思，應該咁講。點解會咁樣講呢？就係我覺得我一直以嚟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好需要關係嘅人嚟嘅咁樣，而 which 我都覺得係嘅，但係我唔係一個好 even 我喺一段好 toxic 嘅關係入邊，我都會覺得唔緊要可以嘅人啦。但係去到一個咩位係，我會突然間會覺得自己唔愛惜我自己咯。然後唔知我係一個乜嘢嘅突然間產生嘅想法啦，但我就係記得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即係 turning point，令到我 aware 到其實我真係唔夠我自己喎嘅時間，就係喺我畢業禮嘅時候咯。我身邊即係我最 close 嘅人都嚟咗陪我啦，即係嚟同我影相。應該我覺得大家出席對我嚟講呢件事已經好 sweet 㗎啦咁樣。跟住，但我見到我身邊嘅所有我嘅 best friend 啦，我最 close 嘅人啦，佢哋都即係我係從來都冇講過其實我中意啲乜嘢，或者其實 so far 我自己都唔係真係好知自己中意啲乜嘢啦咁樣。但係就唔知點解嗰一日咧，係我啲 best friend 全部都買晒我最中意嘅花俾我咯。然後我會覺得點解我冇講過，但係你哋都知咯。但我以前會覺得我身邊嘅人都唔知我中意啲咩，或者未必係好愛錫我嘅咁樣。但係嗰個 moment 我係見到我冇講，但係大家都好即係佢哋係好自然㗎，即係一種好自然嘅狀態，但係就已經用緊我最舒服嘅方式嚟愛我咯。咁然後當大家都好自然地做緊一啲愛我嘅行為嘅時候，我就會諗，其實我有咩理由要唔愛錫我自己咯？因為我覺得我身邊嘅所有人都好愛錫我咯，咁樣。跟住我嗰刻我就會覺得，我要愛錫我嘅原因係因為我唔可以辜負我身邊好愛我嘅人咯，咁樣。即係當佢哋都會願意花200% 嘅力去愛我嘅時候，其實我冇辦法，即係我唔應該會覺得自己唔 deserve 愛咯，咁樣。但係即係當然啦，我知道，我覺得嗰日唔知睇邊個 podcast， 我記得你最近錫佢有講到，仲有講到一樣嘢，就係話我知道我身邊好多人愛我，但我未必講得出我 deserve 被愛咁樣。我覺得我自己都一直都係呢個狀態嘅咁樣。但係今年開始，我會覺得我係值得被愛㗎咯。係啊。我係講得出我呢句説話咯，咁樣。甚至即係我覺得我喺一個好脆弱嘅時間，我都會覺得我未必要返去一個有毒嘅環境去令到自己舒服。而係我可以選擇挑戰自己，因為我知道自己係被愛嘅，然後都知道自己就算
我挑戰失敗與否，我身邊仲有好多好愛我嘅人，同埋我自己都有足夠嘅愛可以俾我自己。然後我係唔需要，因為我脆弱，所以我選擇掘翻個窿入邊咯，咁樣咯。咁所以就係我終於明多咗少少愛自己嘅嗰個意思係乜嘢咯。同埋其中一個好大嘅感受就係我可以咁誠實去面對我自己，然後我可以咁安全去挑戰或者去面對自己嘅脆弱嘅原因係因為我後邊有一個好 safe 嘅安全網咯，就係我啲朋友同埋我屋企人咯，咁樣。係啊，所以其實一個人可以獨立或者一個人可以成就自己，其實係因為後邊有好多好愛你嘅人咯，咁樣。係啊，然後所以我先會覺得，即係我可以變得咁獨立嘅原因係因為我好安全啊，咁樣。所以我更加應該要愛自己多啲咯。即係我覺得我而家係可以愛翻人哋啦，咁樣。而我覺得我足夠程度嘅愛自己，唔會內耗自己，我可以搞得掂我自己。然後下一步可能就真係我可以將我有嘅 energy 去愛翻我身邊嘅人咯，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好大嘅 big change 嚟嘅。然後我係覺得真係有 firm 自己多啲嘅咁樣咯，係啊，咁係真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試啊，好難啊！我覺得呢件事係，其實我驚我整理得唔係咁好，因為我係好有呢個部分，我係一個好好嘅整理嚟嘅。係，等我揾翻先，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打文啦，同埋我好中意去講呢樣嘢咯，咁樣。係啊，冇錯，就係呢個啦。係啱，就係咁。啊，同埋我就係想講就係，我而家會覺得呢啲安全嘅感覺係令到人有勇氣同埋誠實去面對自己嘅斤兩咯，即係咁咪斤兩嘅，即係底氣啊。係啊，而我可以有就係因為我呢一個 safety network 咯，所以我更加應該要接受自己係值得被愛嘅事實，同埋係會慢慢趨向自我完整。個完整唔係完整無缺咯，而係好多一忽一忽窿，一忽一忽嘅 puzzle， 然後砌成一個圓咯。而 puzzle 中間一定有罅嘅，咁嗰啲就係裂痕咯。但係裂痕點樣修修補補變成一個圓咯？咁我覺得而家就係頭先我講前一個 recap， 我覺得有慢慢變得圓咗啲啦，咁嘅狀態啦。對。所以我2026嘅第一個 goals 就係我想做翻一個我想第一個人好想做到嘅就係唔係好想做到嘅，即係我第一個好期望自己慢慢去做嘅就係我想揾翻自己嘅 inner peace 咯。即係內心嘅平靜係嚟自於我唔係話我冇情緒，我唔係話我平靜如水，不是。我係覺得我係有面對情緒或者我起起伏伏嘅時候，我亦都有變翻平靜或者安穩嘅能力咯。而嗰個內心嘅平靜就係我面對波幅嘅時候，我都能夠去 settle down 我自己，然後變翻一個 balance 同埋一個 peaceful 嘅狀態。我好想揾到內心嘅 inner peace 咁樣。呢個我第一個 goal。係。我第一個 goal 係好實在嘅嘢嚟嘅，即係冇呢啲咁即係 mindful 上嘅嘢。我第一個 goal 係我最大我最想2026做到就係請我屋企人去一次旅行。因為我覺得即係我會覺得我2025係好 focus on 我自己，我係一個好需要搞掂我自己嘅一年。即係我就會覺得我呢一年係其實
對朋友我都依賴少咗好多。然後我對我屋企人係更加之少，即係我會知道佢哋用緊佢哋個方法俾個空間我。我知呢個係佢哋對我嘅温柔咁樣，所以咧我就覺得如果我2025即係我開始可以穩定翻啲啦，咁我希望我2026第一個 goal 就係我可以同佢哋去一次旅行，然後可以請佢哋去旅行，然後佢哋係即係俾佢哋嘅感受到係真係啊，我係 OK 啦，即係佢哋唔使擔心咁樣，同埋即係因為佢哋都即係都其實年紀好大，係即係屋企人都老，所以咧我就都想spend 翻多啲時間同屋企人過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係咁。我第二個 goal 係我想冇喎。未諗到啦，突然間。唔係啊，我唔知我你係好隨遇而安。我就係好想第一個 goal 已經係我唯一一個 goal 咯。都係最大嘅。即係我就好想 healing 啦，舒服。其實我3個 keywords 就係 inner peace、comfort 同埋 safe 咯。即係呢3個就係我26年嚟嘅 goals。跟住我如果第二個我想講就係。我想我翻工同埋我讀書都 balance 得好咯。係，因為我而家嘅狀態係 full time work 同埋 full time study。係啊，勁誇張，有病咯。係，同埋我想，係啊，如果能力可以嘅話，我想我 gap time 都仲做緊一啲我自己想做嘅嘢咯。係，我貪心啲。係，我想自己辛苦啲，但我都想唔好浪費我自己覺得可以做嘅時間，即係例如我 podcast，如果我可以喺我 comfort 嘅空間，我繼續 upload，我唔需要搶佢 KPI，我淨係想有持續地去 recap 下、整理下自己咁樣，我就覺得唔錯。係。我覺得我第二個 goal 話就係，因為其實我本身咧，我已經定咗，因為我每年嘅1月1號我都會即係 review 一次自己，同埋定一個 goals 咁樣啦。我覺得我第二個咧就係即係 inner peace 呢啲嘢，即係我上年好即係好着重啦。咁其實一路都會 continue，因為即係一個好漫長嘅課題啦。我估我大好多年都會一路繼續係尋求緊呢啲嘢。我覺得即係除此之外，我就係想有生活嘅熱情咯。我想揾啲嘢，我想再新嘗試，或者我想新去學習嘅嘢咯。咁我本身係定咗幾個嘅，我就係諗第一個就係我可能會想考潛水牌啦。然後我就係會想試下啲唔同嘅 sports 啊，睇下我會唔會試，就係啱我哋嗰個講啦，就係去試打 tennis 啊咁樣。即係我就係想，其實唔一定係啲好大嘅嘢嘅，但係我就係純粹想，即係我仲有慾望咯，即係我對生活嘅嘢，我仲係有嘢想試，有嘢想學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我想係有翻呢一個 mindset 咯，就是這樣。第三樣嘢，想做嘅嘢咯。我講第一樣嘢，我就係想真係的起心肝去學紋身。呢個係第一樣嘢。係第二樣嘢，我想學嘅係我啱啱諗到個，但我唔記得咗。唔緊要，我哋有。即係證明我真係唔係好想做。如果你學紋身學徒完1年，我會俾你去紋我。我會揾你去紋。我想我已經有2個 friend 係咁樣講，佢話佢唔介意佢第一個人紋身係俾我幫佢紋。我唔介意你紋唔直條線嘅。係啊，因為紋身我真係好想學嘅樣啦，講咗好耐。跟住就冇啦。其實好大㗎啦。係，因為我想堅持做嘅嘢。係啊。其實陶瓷都想嘅，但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太過唔，又係嗰樣嘢咯，係有負擔嘅學習嚟。真係
我覺得係，即係你要的起心肝去嗰度地方啦，跟住要猜泥啦，跟住嗰樣嘢，呢樣係好有負擔嘅，但係紋身就係嗰支筆，跟住你就坐低，跟住就畫咯，跟住就練咯，就係不停咁練習，即係冇思考，就係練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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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可能對於你嚟講，紋身係一個好啲嘅。係，所以我要開始，我想開始，我要同自己講，我要開始。冇錯。紋身仲有冇啲咩咧？好想有個固定嘅運動咯。係啊，初老跡象就係咁樣。係咯，但係我真係諗唔到咩運動。其實踩單車咯，係咯。可能就真係踩單車咯。咁其實夠㗎啦，係運動量嚟㗎啦。好，咁就踩單車同紋身。然後最後一個 goals 嘅話，就係希望我人係即係持之以恆啲嘢，因為即係當然啦，呢個 podcast 就當然即係放棄咗4-5個月咁樣啦，即係我哋就希望揾到啲方法係無負擔可以持之以恆啲啊，同埋即係以往都係㗎啦，即係永遠都係咧一 set 個 goals 嘅頭嗰幾個月咧係踩行 turbo 咁去實行，嗰陣時係可以講緊我哋真係一個月係見3-4次，係3-4次，係每一次係可以錄1-2集都得㗎咯。嗰陣時係真係不停咁樣量產出嚟嘅級別。係。咁我就希望即係新一年就係揾到個舒服嘅方法，令到自己嘅所有嘢可以持之以恆啲咯，就 instead of 一次過爆出嚟咯，因為即係咁樣嘅做法就一定係 sustain 唔到得耐㗎啦。係啊。咁除咗呢個 podcast 之外，可能其他嘢都係咯，即係可能 keep 翻住跑步做運動嗰啲，或者即係可能自己想拍片記錄嘅，咁呢啲都即係希望可以緩慢地，然後舒服嘅進度咁樣去完成咯。最後一個，希望我可以睇多啲書咯。我其中一個都係有咁諗。係啊，睇多啲書咯。跟住遠離一啲會令到我內耗同埋唔舒服嘅人同人事物咯。冇錯，講得好。然後成為一個健康整全嘅一個人。我覺得讀書係可以計。我而家終於明白人哋講睇書嘅意義係咩？睇書就係一個可以幫你無腦思考，即係你唔會諗一啲內耗嘅嘢，因為佢會解答到你好多問題。你所有嘅問題睇書就會解答到㗎啦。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有助有益身心同埋停止我內耗嘅痊愈。所以我覺得最後一個就我希望我可以堅持一個睇書嘅習慣咯。可以。咁之後我哋1年後我哋就會睇翻呢一集，然後就睇翻我哋究竟有冇完成到我哋今年訂立嘅 goals 啦。使唔使剪翻呢段出嚟俾你睇？我哋會鞭屍咯，即係我哋會逐項剔㗎，即係年尾。好 hardcore！我哋首先，我哋自己嘅 channel 嘅目標就我哋希望出嚟到12集咯。係，即係起碼1個月出一集咁樣咯。係啊，1個月1集，應該得嘅，我覺得。係啊，今日都有2集咯。但係今個月係計1月咯。而家咪1月咯。即係你2集，你唔會計落2月已經，即係你唔會話2月已經出咗1集啦。即係因為你已經出咗2集，你就係1月出咗2集咁樣咯。係啊。你記唔記我嘅意思？我記啊。得㗎，我哋。即係我哋唔可以話係我哋因為1月出咗2集，所以2月就唔拍啊嘛。係啦，就冇呢個藉口咯，就係2月要再重新計過。係，即係12條片係 minimum，但係我哋好有可能會完成24條片㗎。係啦，所以就係個 checklist 係每一個月都要有1條片，其實。OK。No problem。個問題唔係12條片，係每一個月有1條片。OK。OK。呢個先係個重點。OK。哎呀，好攰，1個鐘㗎啦，咁又。真係嘅。唉，好攰啦，已經。拜拜。走了，拜拜。拜拜。